間都係啊。呢啲貼片嚟喎，咁佢夠嘅都影咗佢咯。係啊。呢啲地方除入邊都有人嚟食咩？導演，今日又唔得閒嘅你啊？佢諗住過嚟探你噶嘛，哎呀多謝食下西多士噶嘛。係啊，我今日仲休息啊，就話掛咗飯。頭先有個阿婆婆講嘛，琴日都好多人啊。我尋日都話個冇人知嚟㗎。係啊今日休息。係啊，所以佢話可能琴日太攰咧，今日休息啦咁樣咯。係咪咁啊？今日休息，頭先冚完咗啊，睇唔到。如果唔係攞貨，我今日 A 週都唔翻。